好啦，媽媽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爸爸佢咯，佢打電話翻嚟，話之前向海野先生借咗高爾夫球桿，點知海野先生急住用，要今日還翻俾佢啊！哎呀，要我拎住咁重嘅嘢去海野家咁遠，咁就等我去啦。真係，咁就真係太好啦！舉手之勞嚟啫。咁拜託晒你啦，嗱，我最愛啦。乜嘢事呢？大雄竟然會咁主動幫手嘅？咁係因為我一定要令媽媽佢開心噶。吓？最近嘅測驗，我連續食咗幾隻零雞蛋啊！大雄，我應承你，以後都唔會再攞零分噶啦。但係今次又係零雞蛋，大怕係啦。不過話時話，又真係好重噶。唔得啦，只有拜託你啦。大雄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係你應承媽媽噶。咁拎啲法寶出嚟用下啦。我唔理你啊。我諗到有樣好嘢。哼，黑洞筆同白洞筆。畫個圈。首先呢，要用支黑洞筆喺是但一度畫一個圓圈，然後你試下將個袋放近呢個圓圈度啊。咁樣啊？哇！入咗去啊？有冇問題噶？梗係冇問題啦。黑洞筆同白洞筆。如果整唔見咗袋高爾夫球桿，加埋又攞零分嘅，我就俾媽媽鬧親飽。大雄唔使擔心喎。呢度就係海野先生嘅屋企啦。今次就係用白洞筆。哇！係啦，到底點解會咁噶？聽住啦，喺廣闊嘅宇宙入面，有啲擁有好強嘅引力，可以將所有嘢都吸晒入去嘅黑洞，同埋可以將黑洞吸入嘅所有嘢都吐翻出嚟嘅白洞。呢樣法寶就係應用咗黑洞同白洞嘅力量啦，明白未？雖然唔係好明，總之就係好犀利啦。啊，真係唔該晒你哋啊，一定係好重頂啦。唔重啊，唔重啊。有種唔好嘅預感。哆啦 A 夢，可唔可以借頭先啲筆俾我啊？只係睇下個啫。你只係吸啲嘢入去嘅。你想點啊？係小夫啊！原來就用你。小夫啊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我買咗新嘅漫畫，但係胖虎佢喺半路埋伏我啊！如果俾佢發現，一定會咁樣。你嘅嘢即係我嘅嘢，我嘅嘢即係我自己嘅嘢，所以快啲呢啲漫畫出嚟。咁樣我點做好啊？就包喺我身上啊！我可以將你嘅漫畫安全咁送翻去屋企嘅。會唔會太大啊？將漫畫放近呢個黑洞呢？嚟啦，趁胖虎仲未嚟啊！得唔得噶？快啲啦！借我睇先啦。漫畫你講乜嘢啊？你唔使收埋啦，我都話咗冇計啦。小夫你好嘢。順利過關啊！真係我嘅漫畫，大雄，不如你睇先啦。食唔食蛋糕啊？好嘢呀！都會好惡咁撲埋嚟我塊面，完全唔聽我話噶。唔講住啦，我約咗愛美啊，我唔得閒陪你啦。係靜香喎，靜香，你去學小提琴啊？係啊，上完堂翻緊屋企啊。你嘅小提琴重唔重啊？真係？係啊，一啲都唔重噶。有咩你又唔重啊？我都話咗唔重咯。你唔使客氣喎，就等我幫你送翻屋企啦，我會搞掂嘅。唔使啦，大雄。你唔使客氣喎。大雄啊！嗱，靜香，你睇住啦。我
跌咗入去啊！放心，冇問題噶喎。好啦，喺靜香街坊裏面拎翻出嚟，行啦。真係可以拎翻個小提琴出嚟？我話咗可以就可以啦。嚟啦，你放心坐喺度。好啦，而家就等我即刻用呢支白洞筆。啊，唔係呢支喎，用呢一支白洞筆又拎錯，點解嘅？我要大雄啊！放心，冇問題。哎呀！大雄同大雄，你係吓，黑洞係越吸得多嘢入去，佢嘅吸力就會變得越強勁噶。如果冇咗支白洞筆嘅話，會變成冇嘅。張木杉同學次次都咁好，跟住就係大雄同學答錯，又錯，都錯，又係食蛋。哎呀，冇晒墨添。啊係啦，可以用今日執到嗰支筆喎。啊係呢支啦，啊哈。大雄今次又係0分。正蠢材啊！咁樣都話好，你咪應承過我唔再攞0分嘅。你一定要好好反省下。我收得翻啲碗未啊？